泳池啊，自己屋企面有泳池。我哋右手邊大家見到啦，係一個真正嘅泳池嚟嘅，係一個真正嘅泳池，真正嘅情侶路一線海景單位。咁望住嘅咧就係我哋一個港珠澳大橋嗱，前面就係我哋港珠澳大橋關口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Ray， 係啦，今日咧就唔帶大家睇筍嘢啦，今日帶大家睇貴嘢嚇。今日帶大家睇嘅咧就係我哋真正嘅珠海情侶路嘅一線海景單位，咁就係我哋呢個萬寧嘅情侶灣1號。咁因為我入咗行咁耐咧，就時不時都有啲客戶就同我講：阿 Ray 啊，有冇啲真係情侶路一線海景嘅樓盤啊？咁唔係唔想推介俾大家，因為真係其實非常之少，咁就算有都係非常之貴嘅，係啦。咁呢個樓盤同大家介紹下啦，咁就係我哋見到現在嘅呢兩支啦。咁啊總層高就38樓高嘅，係啦。咁呢個盤咧其實早喺2018年就已經係正式收樓㗎啦。咁呢個盤咧佢除咗特別貴之外咧，咁仲有特別靚嘅景色啦。咁仲有一樣嘢係好特別嘅，就係因為佢每一層都有佢自己唔同嘅特色。咁好似個單數層咁就係常規嘅單位。咁講下現在賣嘅一個面積先啦。咁佢最細嘅係193平方起步嘅。係啦，最細啊，呢個最細㗎啦。咁大嘅去到340幾平方，即係大概係3700尺。咁呢個係佢在賣最大嘅單位。咁咧，佢就係3梯2火，大家冇聽錯嚇。獨梯獨戶，即係專屬電梯入戶，一打開門口就係你屋企㗎啦 ，lift 門口。咁另外嘅話，仲有嗰個梯咧就係工人 lift 嚟嘅，工人梯係啦。咁咧，佢現在賣緊嘅特色單位咧，全部都係雙數層嘅單位。咁雙數層比單數層會多啲咩咧？咁如果係細單位，咁啱先講到啦，細單位就190幾平方嗰啲啦，咁佢就會多咗一個叫做係閣樓仔，多咗間房喺閣樓上邊，咁就係變咗6米層高嘅，係啦。咁另外嘅話，如果係大單位345平方嗰啲咧，咁佢就會比單數層就多咗個游泳池。大家冇聽錯啊，係游泳池。游泳池喺你間屋入邊，咁而且嘅話喺游泳池嘅頂上邊仲有一個淋浴室同埋桑拿房喺度嘅。非常之豪氣，非常之誇張啊！咁就望出嚟景觀亦都非常之靚啦，大家見到啦。咁我現在就企喺我哋一個情侶路嘅海邊，咁佢就隔條馬路嘅啫，就真係一線海景。你落樓就已經係海邊嚟㗎啦。咁望翻我哋嘅就係澳門景啦，港珠澳大橋景啦，咁同埋會望到有一啲我哋一個珠海嘅一啲其他小島嶼嘅景觀啦，係啦，非常之開揚，非常之靚，一齊再睇呢個咁豪嘅單位。好啦，咁我哋就嚟到咗我哋一個實體樓30樓嗰一個情侶路一線海景真豪宅啊，超級豪宅。咁呢個咧呢個豪宅嘅話咧，咁佢比較得意係點樣咧？佢係分基數層同埋偶數層。簡單啲嚟講就係單數層同埋雙數層啦。咁呢度嘅雙數層都會有少少嘅特色單位嘅。咁我哋現在呢個咧就係最大嘅個單位。如果單數層314平方，即係大概係3300尺左右嘅。咁咧，如果偶數層就345平方，咁佢多咗啲乜嘢咧？大家睇下呢一度啦，就係多咗呢個泳池啊，自己屋企面有泳池啊，就係我哋睇睇啊，過嚟呢邊。咁咧，我哋呢度咧現在就係獨梯獨戶，真正嘅獨梯獨戶。咁呢度咧搭 lift 上嚟咧係要啲卡嘅，咁你係邊一層業主就啲邊一張卡啦，跟住就入到嚟呢度其實已經係自己屋企嚟㗎啦，因為呢一度你一出嚟係冇其他伙數，冇其他人嘅嚇。OK，咁一出到嚟之後咧。我哋右手邊大家見到啦，係一個真正嘅泳池嚟嘅，係一個真正嘅泳池。咁泳池出到嚟出邊咧，就有得上去。咁上到去呢度嘅一個閣樓仔咧，咁就會係一個等於係沖涼房啦，咁同埋一個叫做係桑拿房嚟㗎，非常之豪啊。OK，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咁就係我哋一個走火通道嚟嘅，係啦，走火通道樓梯、走火通道啊。OK，咁呢度就係我哋真正嘅大門啦。係啦，真正嘅大門，但係我覺得呢度係門都唔使閂嘅，因為係獨梯獨戶嘅。OK， 嗱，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個345平方，咁就大概可能3600、3700尺左右嘅單位啦。咁呢一度6米嘅開間，呢個客廳啊，6米嘅開間。OK，咁我哋出到嚟咧，呢度就係我哋一個朝南。純朝南嘅單位啦，咁但係今日老實講天氣唔係太好，有少少霧霾啊，睇個海唔係睇得好清晰。真正嘅情侶路一線海景單位，咁望住嘅咧就係我哋一個
港珠澳大橋嗱，前面就係我哋港珠澳大橋關口啦，咁呢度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係啦，真正嘅程路一線海景單位，咁好多客咧就我入行咁耐，都好多客成日都周不時問我有冇情侶路嘅海景單位嚇，咁現在介紹俾大家睇下啦，就好少有，好稀有噶啦，已經係 OK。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啦，係啦，飯廳 OK。咁呢個飯廳係足夠大嘅，好似人哋啲廳咁大啦，已經嚇 OK。咁呢度咧就係紅酒櫃。係啦，呢個紅酒櫃嚟㗎，真正嘅紅酒櫃嚇 ，OK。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另一個露台啦。咁呢個就係如果其他單位細單位咧，我哋叫做生活露台晾衫用嘅。但係呢度我哋唔叫佢生活露台啦，點解？因為一陣仲有一個晾衫嘅位置㗎嚇，OK。咁但係呢邊其實都係望海嘅，攝影師哥哥可以嚟呢邊呢度斜斜地打出去，係啦。咁呢度咧就係其實我哋見到呢前面嗰度咧就係我哋有九洲港碼頭嚟嘅，係啦，九洲港碼頭。咁前面就係另一個樓盤啦，咁呢度望出去其實都望到海啦，同埋珠海啲其他嘅一啲細嘅島嶼嘅。OK， 係啦，好，咁我哋睇咗我哋一個廚房先。咁豪宅個廚房咧都零舍不同啊。嗱，兩邊嘅分開咗兩邊啦，咁亦全部都用晒西門子㗎啦，因為去到呢個價位嚇，全部都進口嘢嚟㗎啦，冇國產嘢㗎啦，相信啊。OK， 嗱咁呢個就烤箱啦，呢個消毒碗櫃啦。咁呢度就係抽油煙機啊、爐頭啊，咁度有兩個星盤啦。咁就突然呢度咧有一個叫做係呢個應該係洗衣房啦，係啊，呢個洗衣房嚟嘅。OK， 咁呢度出去咧就係工人 lift 嚟嘅。OK， 咁呢度咧係三梯兩伙，係啦，即係一梯一伙啦，即係每一層有兩伙人啦，咁就一梯一伙啦，仲加一個工人 lift 係三梯兩伙。OK， 咁呢度就係我哋工人套啦，係啦，就好似我哋香港啲屋或者豪宅咁樣，呢度個工人套。係啦，嗱呢度就係工人嘅洗手間，係啦，工人洗手間啦，同埋我哋一個工人嘅一個叫做係沖涼啊、廁所嘅位置啦。咁呢度就係佢瞓嘅地方啦，係啦。咁所以嘅話，其實呢度係洗衣房嚟嘅，係啦，呢度係洗衣房啦。咁其實晾衫都可以晾喺呢一度嘅，係啦。咁或者當然啦，你中意用乾衣機嘅話，咁就唔使晾衫添，係啦。OK， 咁我哋睇我哋啲房間嚇。咁啱先呢個大概立咗下嘅，呢度洗手間係非常之多㗎嚇，如果計埋嗰個工人嘅洗手間嘅話，應該係有5個洗手間。OK， 係啦 ，OK。咁入到嚟咧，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叫我哋一般叫動靜分區啦。咁呢度係我哋一個房間嘅區域啦。首先入到嚟呢間，一開始咧入嚟呢間房咧，以為呢間房冇乜特別咯，好細啦，大家見到呢個視覺嚇係咪？好細啦。咁咧，但係咧呢度係仲有啲 full fit 嘅。咁呢度其實就係呢個衣帽間係啦，咁衣帽間一陣我哋再睇下。OK， 入到嚟之後，原來呢度係咁 Q 大嘅，大家睇下呢個主人房係非常之誇張，而且係兩個大嘅窗口，都係一線海景單位啊，全部都係望住海㗎啦。入到嚟呢邊，咁呢邊就當然係擺床㗎啦。咁呢個海景就真係冇得彈啦。朝朝瞓醒覺就係望到呢個海景㗎啦，非常之誇張啊！因為呢度嗱，咁入到嚟，我哋呢度首先係呢度可以擺啲袋啦，女主人啲名牌包包啦，名牌袋啊、名牌鞋啊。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叫做係衣帽間啦，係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叫做係套間，主人房套廁，係啦。咁啊有浴缸㗎啦，咁啊兩個洗手盆啦，唔使爭啦。呢度就係一個馬桶啦，係啦。咁呢度就係企缸啦，咁就係浴缸、企缸、馬桶係3個係分開晒嘅，係啦，豪宅就豪喺呢度啦。我都好少見睇啲咁樣咁豪，係咪啊 ？OK， 嗱咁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啦。OK， 係啦，咁呢度咧其實係書房嚟嘅，係啦，佢其實 floor plan 都標明呢個係一個書房嘅一個房間嘅一個用途啦。咁呢度可以係書房啊、工作室啊、電腦房啊，仲有係麻雀房啊。飲下茶啊，飲下酒啊，平時招呼朋友喺度打下牌啊，都完全冇問題咯，夠晒大㗎啦，已經係 OK， 係啦。咁咧啱先主人房個洗手間係咪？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嚟嘅，我哋睇咗個客廁先。咁呢個客廁就比較長身啲、窄身啲啊，係啦。咁呢度一樣啦，佢都有企缸、有馬桶，有企缸、有馬桶，同埋有埋我哋呢個咁樣嘅洗手盆嘅。咁呢個客廁望唔望到海？我睇下先。哦，呢度就爭啲啦，呢度就望唔到海啦，係啦。遠處咧，好遠嘅位置可以望到少少啊。係啦，呢個係客廁啦。咁呢度第2個洗手間啦。OK， 係啦。咁再入嚟，呢度又有一個套廁喎。
係啦，呢度又一個套房嚟喎，大家睇下。所以呢間房嘅面積唔係好大，係啦，即係我講係休息嘅地方唔算好大，但係佢一樣都係有衣帽間，一樣都係有衣帽間，同埋一樣都係有我哋嘅套廁嘅，係啦。所以呢度係第3個洗手間啦，已經係啦呢度。咁老實講就呢個冇乜特別啊，即係如果以面積嚟計，呢個冇乜特別啦。但係佢程序有埋衣帽間啦，係啦，呢個一個客房或者嘅兒童房啊、細路仔房都得嘅。咁呢度又有一間套房啦。咁基本上其實除咗書房都係套房嚟嘅，係啦，除咗書房都係套房。嗱，咁呢個洗手間呢個套廁就會大啲啦。嗱，呢個就會好闊落啦，大家覺得嚇？呢個洗手盆啊、馬桶啊、企缸啊，呢度有好大一個飄窗位。咁呢度咧，呢度就望到海嘅，係啦，呢度就同我哋嗰個景觀露台啊，另一個露台嘅一樣，都係望翻我哋嘅九州港碼頭，係啦，咁啊非常之靚啊。OK， 係啦，咁呢度咧亦一樣啦，都係有做埋咗衣櫃啦。咁呢度亦都係望到海景噶啦。咁等於咧呢間房呢間屋呢個單位咧，總共現在就係有4間房啦。如果唔計工人房嘅情況下，就4間房，就4個洗手間。咁計埋工人房，其實就5房5個洗手間，係啦。咁呢個就非常之誇張，非常之豪華。咁而且我覺得呢個單位最大嘅特點係咩咧？就係有泳池嘅，係啦，有泳池，即係自己屋企入邊泳池喎。係啦，自己屋企入邊有泳池啦，咁同埋閣樓上邊仲有個叫做係淋浴間或者係一個桑拿房咁樣嘅，我覺得呢個就已經係非常之特別咧，非常之豪氣嘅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真正嘅情侶路一線海景單位，同埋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超豪宅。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個售價都可以係反映出嚟嘅啦。呢度最高峰嘅情況下咧，賣緊大概係66000蚊一平方，即係6600蚊一尺。咁就等於香港其實啲舊樓嘅以咁樣嘅價錢㗎啦。咁因為呢度面積大啦，咁啱先計咗下，如果係高峰嘅情況下咧，呢度大概係去到2200萬左右嘅。咁但係依家咧就會平咗少少，但係都唔係平好多。大家唔好以為佢會有啲咩20%、30%，甚至係好似現在其他樓盤咁腰斬嘅價錢。因為呢個樓盤本身個單位唔多，成個樓盤得2支嘢2棟，190幾套嘅啫。咁依家賣緊嘅價錢咧，大概都係要5萬蚊出頭，係啦。咁呢個單位咁，所以嘅話就要去到係大概係1700萬左右嘅，係啦。現在呢個單位大概係賣到1700萬左右。OK， 咁大家就一路以嚟都叫喂有冇啲情侶路海景單位啊？咁其實今日就拍俾大家睇啦。因為其實老實講，情侶路玩咧，其實就係珠海比較早期發展嘅地方，咁所以其實呢邊啲樓咧該賣嘅其實基本都賣得差唔多噶啦，就唯有可能淨有啲得呢啲超豪宅未賣晒。因為咧呢個屋苑情侶灣1號咧，其實就係18年開始係交樓嘅，18年交樓嘅，咁現在到現在其實都有7年嘅時間噶啦。咁呢邊一般都係反而就唔係本地人買得多，反而係啲其他地方嘅人應該係買嚟度假，或者當時係買嚟一個叫做係投資啊，或者係叫做係一個固定資產嘅配置啊，咁樣買喺度嘅，係啦。咁所以其實現在入住率其實就唔算太高嘅，入住率嘅話大概係30%到嘅啫。但係呢個都唔緊要啦，買得呢度嘅話都係好似我啱先講嘅，攞嚟度假、攞嚟嘆嘅，或者係一個叫做固定資產配置咁樣嘅形式嘅，係啦。咁啊獨梯獨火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就超級靚嘅豪宅啦。咁如果有興趣想了解翻更加詳細嘅資料嘅話咧，可以喺評論同我哋講啦，或者係聯繫翻我哋客服攞翻更加詳細嘅資料嘅。OK，咁呢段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一次再見啦。